越嚟越接近呢個美好嘅人生，我覺得自己會翻轉頭啊，係30幾40歲。啊，瞓着覺咁啊可以咁開心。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可以令到自己變得更精神、更靚，咁就一齊嚟今日好睇啲。Hello， 終於見到你啦！你真係忙到不得了啊！不過你唐眉都好靚喎，其實個尾呢個位係咪有做過㗎？20年前啦，20年前係啊，即係我個人比較急啊嘛。咁有時你突然之間又要出街啊，或者係買呢樣買嗰樣啊，又或者咧約人食飯咧，算啦，即係又要畫幾畫咁樣喎。咁我如果紋咗之後咧，咁就唔使畫啦，咁咪比較方便咯。咁變咗而家你嘅狀態咧，一啲都唔差嘅。首先係一啦，前邊大概全部毛喺翻度嘅，唯一係尾巴仔啦，呢度會弱咗啲啦，咁正常嘅。同埋因為你自身本身啲毛唔算好黑，係啦，都有少少啡啡地、中啡嗰啲色啦，亦都 matching 翻你嗰個頭髮顏色嘅。而家你唔使洗眉，我哋都可以幫你咧用隻眼顏料去改色。啊，咁好啊！係啊，唔使洗噶啦。老公話要去飲茶，點啊？老公係咪即刻去飲茶啊？咁啊嚟咯，去咯！我出門仲快過你啊，就係咁樣咯。秋瑩咧，佢已經係俾到一個咧好穩陣、好安心嘅感覺俾我啦。會點樣調教我呢條眉啊？係因應嗰個顏色啊，因應佢嗰個重度啊，都係依你本身嗰個生出嚟嗰條眉係點樣嘅方向，佢係依住你嗰個方向嚟到調教嘅。咁所以你完全咧同佢溝通已經係好安心啦。咁於是乎佢畫出嚟嘅外形就係你需要嗰樣嘢啦。大家都知道。韓秀美真係為你送上美好嘅人生，就係由呢一刻開始啦。